53M 小巴總站，天馬苑。鐵東青。埋位。咦，佢咁冇啲大。呢度使影張相咧，咁多樓梯級。哇！區議會啊，嗱，民政事務處啊，呢度。哇！拖條方通上嚟都幾係嘢喎。過嚟影張。啊，做咩節目又踢波啊？係啊，踢波。我原本都有節目㗎。做咩啊？咩上咩堂啊？八段錦同乒乓波啊。乒乓波？係啊。哇！阿屌 Sir，人哋依家秘密練兵，第時挑戰你啊！香港回歸紀念亭。嗱，犀利啊！去到邊度啊？前邊直上就係獅子石。影咗先。繼續。好多人影住你㗎。未得。去。高啲。嗰啲。風雨亭。都冇嚟過。遠上寒山啊，石徑斜啊，白雲深處有人間。係咯，佢個基金啱成立，幾忙咯，佢真係，仲未正式上個。嗱，你唔好亂講嘢，連累我哋啊！冇錯啦，死你嘅事喎。係啦。包而家聽到你已經。係啦。點聽到㗎？嗱，你死啊！cut 你。錄緊啦，錄晒啦。第一件事 cut 咗佢，橫掂佢都唔益，未試過益我哋嘅。有，上次咪食雪糕咯。食咗雪糕啊，大佬！喂，今次到阿井係咪今次？唔係，我冇食喎上次。今次到你啦，今次。順埋啲。係啊。好快死埋啊！你睇你點玩啫10點14。使唔使搭埋直升機去台灣啊？睇唔睇啊？部馬莎。邊個教練啊？梗係女教練啦。姓女嘅教練。冇錯。咦？
無人機咯，啊？無人機咯，啊？無人機啊，咁樣點搞啊？航拍機啊，係咪咁飛出嚟㗎？喺呢度可能係喎。獅子頭，我呢度。係啊，獅子頭啊？呢度。好。我哋應該喺邊度上去影啊？笑一笑。你喺度幫我影相啊！如果你唔想，我幫你影啊，你用部機啊？我幫你影咯。係咯。你隻獅身都唔想獅頭，咁你即係點啊？黐嘅。他先生什麼真？我計咗要定會。哪裡會想對那麼急？背影好。人大西大。嚇，冇所謂，人唔使咁大嘅。我屋企咪嗰邊啊？乜嘢啊？屋企人嗰邊啊？係啊。隻獅子好長噶嘛，大佬。係喎，未到獅尾，嗰度先獅尾啊！啊，真係？咦，係喎，仲有得影喎。中間嚟嗰度。呢條獅身嚟㗎。呢個獅身啊？係啊。哦。嗰背脊獅隻。俾啦，係啊。好危險咁喎呢個位。
沙田嗰時都好熟㗎。哦，得啦得啦。好啦，你幫你已經。但係好隱約喎，絲頭絲身。他得哎，你删掉以后再拉再。有條叫絲尾脊喺度。呢個先未知啊？最有危險嘅有鏡就對啲。啊，係啦，落質。可能都有一個好出頭喎。呢樣嘢你就要玩下眼蛇啦。係嘛？咦，玩下佢，錄咗把聲，佢玩雀噶嘛。打雀。我玩幾隻雀啊？你咪問下佢啊。嗰次你唔記得咗嗰次去邊度？去到嗰個新娘潭啊？啊？新娘潭啊？唔係新娘潭咩？有隻雀咧，佢即係噏到嗰個名啊！我有個 friend 啊，佢買大細啊，佢買3000人大又買3000人細啊，就係攞啲積分㗎嘛。沙田坳道。有滑土喎，可以滑土喎。大潭山徑好似叫做。可以滑土喎，去到某個位。去到都唔會行山啦，你貴入好長啦你。梗唔會啦，行山啊！好快啊！一鋪過幾皮嘢抌落去。幾多嚟就幾分啊？計分啦！你以為賭嗰100幾十就有分俾你攞，有酒店有選飛啊？金幾錢啊，大佬，3千幾就分喎。佢都唔出聲啊！真係。喂，大佬，我哋之前就輸咗大約2000幾，跟住咧就本錢就3000。慈雲山發壯士。大成街街市。